破敗幾次，捱過了背叛幾次，才放棄昨日的幼稚。而世界再靜不了，而對抗再動不了，誰可堅守那些弱點？無人可以叫巨輪停下半秒，良心發現，可否再讓我開始？但天可有半點公義，如何可將它扭轉？抵不過隻手遮天，誰可改變？叫巨輪停下半秒，良心發現，這黑暗會否終止？越轉越糊塗，越錯亂，今天轉身已是太遲。呢個世界變咗㗎啦！個世界一路都冇變到，邊個係你？一碗金邊粉。邊粉啊？你個蝦餅有乜唔清？兩位，撲問共。強。好晒，埋單。好晒，埋單。啊，唔好意思。1021多謝。嗱，做咩成朝牛牛大頭？你唔舒服啊？冇啊，我喺度諗緊，聽日接咗你爹哋媽咪機之後，帶佢去邊度食飯啫嘛。我仲以為你冇心裝載，唔記得佢哋聽日喺泰國過嚟添。點會啊？我咁好記性。我點知你係咪真係咁好記性？嗱，阿樂，呢幾日咧，我借我老婆俾你，你就車姨媽姨丈咧四周圍去玩，盡翻做女婿嘅 responsibility。表哥啊，咩女婿啫？我哋都未結婚啊！哎呀，你哋都唔細啦，而家 restaurant 咧上晒軌道啦，你哋快啲拉埋天窗，啤翻兩件湊個好字，咁咧就係地默默，啊表哥就 very happy。我咁嘅出身啊，竟然有機會做老闆，可以停落嚟。仲有，可以同阿 Lun 一齊，我真係發夢都冇諗過。萬事起鬥難，阿樂啊！當初我哋開鋪嗰陣，唔係得你信哥咁關照你，送咁大份大禮俾我哋都冇首期買咗呢個鋪位，要捱貴租啦。而家做都做得輕鬆好多，所以話呢，你信哥唔單止係你嘅貴人，仲係你嘅恩人嚟㗎。信哥真係好人嘅，呢個朋友真唔話得，但係佢呢排有啲麻煩嘅一身。個天好公道㗎，好人有好報。信哥佢做咁多好事，個天一定會報答佢㗎，放心啦。希望佢過到呢關。喂，派少翻咗嚟。我哋翻嚟執埋啲嘢，高生，你啲執業證書我幫你拆咗落嚟，都唔知以後有冇用。陣間上庭啊？冇事嘅。係咯，遲啲有機會我哋再合作啊。都唔知要遲到幾時。唉，多謝你哋。咁好啦，我哋走先啦。Good luck。爹哋個 office 喺隔離街咋喎，會唔會近咗少少啊？大佬呢度佢打本㗎，唔俾佢話事點得啊？只要你有錢有腦，識得玩呢個遊戲規則，呢個世界就可以將黑變白，白變黑，有咗錢就天下無敵。你搞我女朋友啊！你同阿 Wing 上床啊！我點會唔知？雞嚟㗎！我養大你兩個嘅，我中意點就點，你係我嘅，佢係我嘅。原來喺你眼中，我哋只不過扯線公仔，係一隻棋。阿哥，媽，我琴晚咪喺電話度叫你哋唔好過嚟咯。今日你要出庭啊，我哋一定要嚟支持你嘅。支持咩啫？我死硬啦！
我就係唔想你哋睇住我判，所以先叫你哋唔好嚟啫嘛。阿哥啊，你唔可以咁㗎。喺呢個情況，你要更加積極、樂觀去面對。嗱，而家法庭仲未判，我哋唔知會發生咩事㗎嘛。總之你要知道，我同媽咪咧一定會撐你撐到底。妹豬啊，你冇事我已經好安慰㗎啦。如果我當時喺度，我就可以阻止你，就唔會搞到今日咁嘅地步。媽咪啊，我嗰日睇完《啦啦溫日記》之後，知道個衰人想搞我妹，你知唔知？我嗰下火遮眼，我就想攞嘢懟死佢。你喺度件事一樣會發生㗎咋？我而家好後悔，我懟唔到佢啊！你係律師嚟㗎，殺人要判終身監禁。而家阿媽傷咗少少，希望嗰個官一陣間會輕判。聽到啦，而家我同媽咪咧都對你好有信心，你千祈唔可以放棄。長氣啲咧都要講多次。總之我同媽咪咧一定會撐你撐到底。唉，可能我幫個衰人做咗太多衰嘢，而家我得到應得嘅懲罰。阿 wing 打俾我，佢問我你介唔介意佢嚟聽審？如果佢唔理嘅話，你先會介意。阿 wing 之前係做錯過，但係睇得出佢對你真心㗎。有邊個冇做錯過啊？原諒佢啊！喂，係。你可唔可以等我出嚟？如果你唔介意我放監出嚟咩都冇晒，同我捱窮嘅話，我真係好想做一個好爸爸、好老公。我唔介意，我根本都唔介意。我同 BB 會等你出嚟，一定會。鑑於被告認罪，已經對佢自己嘅所作所為感到悔疚，再加上多位知名人士嘅求情信同人格證明，被告身為律師，已經因為呢件案件前途盡毀，付出咗沉重嘅代價。本席經慎重考慮，現判處被告入獄1年零3個月。嚇？咩叫做冇辦法放佢出去？對唔住啊，高生，其實我哋已經諗盡咗辦法㗎啦，但好可惜啊，馬文泰份口供實在太有力啦。你收得我錢係嚟幫我解決問題，而唔係將個問題話俾我聽。我明啊，高生，不如咁啦，你再講一次嗰單嘢係點樣發生嘅，我睇下有冇辦法同你諗到一啲破綻出嚟。好啊，當時咧，正所謂想發橫財，梗係買白鴿票啦，係咪？咦，左優啊？係啊。阿太嘅左右啊！阿太當時嘅左手傷咗，佢邊可能簽個名簽到咁正啊？高生，今次真係有機會啦！咁即係點啊？我哋即刻向法庭提出預審。我攞晒所有證據，如果證明到呢個簽名唔係馬文泰親自簽落去嘅話，即係呢個口供全部係垃圾。我哋可以喺呢間 case 立案之前就將佢 turn down 㗎。我諗我明你講乜嘢。刑事起訴法庭而家開始審理，由嫌犯高天就及其辯護人向法院提出嘅預審辯論聲請，法庭將會對檢察院是否有足夠理由向嫌犯作出起訴進行司法核實。
檢察官，請你講述一下案情同埋你起訴嘅理據。係嘅，法官閣下。本案發生喺1995年8月8日，嫌犯高天就與及中國籍男子馬文泰、印度裔男子阿里卡普爾共同參與一次走私活動。事後由於分贓不勻，喺澳門碧山編號6802C 地段發生爭執。高天就利用一把20厘米長嘅刺刀將阿里卡普爾殺害。最後，馬文泰喺碧山將阿里卡普爾嘅屍體埋葬，並且將留喺阿里卡普爾屍體上嘅殺人兇器收埋。2015年7月20日，馬文泰向羅威信、徐之力兩人供出整個案發經過，並且親自簽署一份供詞，要求羅威信向澳門司法當局報案。司法警方根據馬文泰所簽署嘅供詞，喺碧山挖掘出阿里卡普爾嘅屍體骸骨，而羅威信同徐之力亦都喺馬文泰嘅澳門舊居揾翻當日嘅殺人兇器。經 DNA 同埋指紋化驗，兇器上面留低咗阿里卡普爾嘅血跡同埋高天就嘅指紋。而根據驗屍報告，阿里卡普爾肋骨上嘅傷痕同兇器吻合。根據上述所講嘅證據，檢察院認為已經有足夠理由，依據澳門刑法典第129條，向嫌犯高天就提出加重殺人罪嘅起訴。高天就，你明唔明白檢察官對你提出嘅指控？明白。咁對於檢察官所提出嘅證據，你有冇唔同意？有啊。請講。馬文泰嘅供詞係假嘅。法官閣下，相信每一個識得馬文泰嘅人都知道馬文泰咧係左右嘅。佢而家香港嘅醫院昏迷不醒。根據我哋攞翻嚟嘅病歷記錄同埋最近嘅照片，馬文泰入院嗰一刻，左手嘅手骨已經係截斷咗嘅。根據常理推測，馬文泰無論用右手或者用受傷咗嘅左手去簽呢份所謂嘅供詞，個簽名絕對冇可能係咁完整咁暢順。一個受傷咗左手嘅人絕對做唔到嘅嘢嚟。我哋亦都分析過馬文泰所開設酒吧所簽嘅單據，經過筆跡鑑定之後，專家話口供上面嘅簽名絕對唔係馬文泰親筆簽嘅。我手上呢份報告係由一位國際知名嘅筆跡鑑定專家 Mr. David E. Kelly 所撰寫嘅。佢喺報告入邊講得好清楚，關於口供上面嘅簽名、單據上面嘅簽名，佢發現咗有2個唔同嘅地方。法官閣下，剛才檢察官所描述嘅殺人過程，全部都係基於呢份口供嘅內容而推斷出嚟。咁即係話，如果呢份口供係假嘅話，控方根本冇足夠嘅證據去控告我當事人高天就曾經犯咗殺人咁嚴重嘅罪行。法官閣下，我需要啲時間去核實辯護人所講嘅是否屬實。但係我想強調一點，單憑兇器上嘅血跡同指紋，已經有足夠理由相信高天就同呢單殺人案有關。檢控官，我諗你自己應該心知肚明，如果呢個供詞係釘咗嘅話，咁只有係兇刀上面嘅指紋先至可以同我當事人拉上關係。但係呢啲指模點樣印上去都難講，可能就馬文泰殺咗人，我個當事人為咗救人而掹翻把兇刀出嚟嘅，所以啲指模先印咗喺把刀上邊。檢察官，如果馬文泰一直昏迷，冇辦法親自作供嘅話，而佢之前簽嘅證供有冇辦法證實係真的話，我覺得檢察院起訴嫌犯嘅理據實在係太過薄弱。法官閣下，由於案情嚴重，事發至今已經接近20年嘅追訴期。唔好講20年追訴期，如果呢份供詞係假嘅話，案發當日係何時何月何年都冇人知道。我要求法庭拒絕嫌犯保釋，俾足夠時間檢察院繼續調查，以免嫌犯潛逃離境。法官大人，我雖然唔識法律，但我好相信澳門係一個法治之區，絕對唔會喺無憑無據嘅情況之下拘留任何人，係咪啊，法官？法官閣下，我嘅當事人高天就係社會嘅知名人士，佢講佢嘅生意係數以10億計。如果咁拖落去，唔俾佢擔保，唔俾佢離境嘅話，對我當事人係非常之大嘅損失，同埋做得唔公平。所以我希望法官閣下可以依據刑事起訴法庭條例，對我嘅當事人作出不起訴嘅決定，並當庭釋放。多謝法官閣下。嗰3法庭係咪決定取消你起訴啊？冇錯。你究竟用啲咩方法令到法官取消起訴啊？呢個方法好簡單啫嘛，成件事就係因為
根本唔關我事咯。可能係我樹大招風，所以有人咧就用啲假口供嚟誣告我。不過唔緊要㗎，最緊要係查清楚就得。你嘅意思係有人想誣告你啊？係唔係嗰條友咧？嗰條友自己知。不過我覺得呢個時候唔方便講㗎，等司法去查，等佢哋俾翻我一個公正。高生而家係咪冇晒罪喺身，唔使再翻警局報到啊？法官已經批示咗檢察廳繼續調查。由於高生嘅事務非常之繁忙，所以法官特別批准阿高生喺保釋期間可以離境翻香港處理佢嘅公案。如果檢察院咧需要我翻嚟協助調查嘅話，我一定會盡我良好市民嘅責任。翻嚟幫手，但係你仲有一單非法禁錮保釋緊，禁止離境嘅喎。非法禁錮單 case 到現在仲未進入起訴階段，司警方面仲查緊。我哋會好主動澄清翻成件事，我哋絕對有信心，司警方面對呢單 case 唔會有起訴。對唔住啦，高生要走。高生，你真係覺得呢件事唔關你事㗎？各位，人在做啊，天在看。呢個世界法律係公平，我高天就行得正，企得正。我一啲都唔使擔心，但係我反而覺得擔心嘅應該係嗰個誣告我嘅人，用假口供指證我嗰個人，佢洗定啤啤，準備坐監，係咁。有冇搞錯啊？點解咁都可以放佢走㗎？我哋唔係為咗足夠嘅證據鋤佢嘅咩？似乎佢打甩咗 Terry 份供詞。唔係啦，信，我哋打俾洪先問佢發生咩事啊，好唔好啊？我陣打俾洪律師了解下。超過8800名工人，為咗吸引人入行，多個工種會繼續。李 Sir，羅偉信先生，我哋而家懷疑你涉嫌一宗偽造虛假證據、誣告他人罪，麻煩你跟我哋返警局協助調查。你講咩啊？阿信，發生咩事啊？你哋有冇搞錯到啊？有冇搞錯咧？要問羅生先至知。羅生唔該。冇事㗎，我跟阿 Sir 返去了解下發生咩事。幫我打俾洪律師。嗰日你攞住呢份馬文泰嘅供詞嚟到警局報案，你同我哋講當日你筆錄咗馬文泰嘅口供，然後俾佢親筆簽名作實。你係咪有咁講過？有，我有咁講過。當日我仲問過你，點解呢份口供你收埋咗咁耐，而家先至攞出嚟？你可唔可以再複述多一次啊？係因為一開始嘅時候，我都唔清楚馬文泰講嘅係真係假，我亦都怕俾高天就知道咗之後會打草驚蛇，所以我諗住揾到把兇刀之後先至報案。真係呢個原因？定係呢份供詞你係趁馬文泰昏迷之後你自己寫出嚟㗎？然後再冒馬文泰嘅簽名攞嚟誣告高天就，成份供詞根本上就係你自己一手一腳自己作出嚟嘅，有冇啲咁嘅事？我哋調查過㗎啦，之前你同高天就曾經發生過多次爭執，所以你就整呢份假口供出嚟想懟死佢，係咪？對唔住，李 Sir， 喺我律師未嚟之前，我唔會回答你呢個問題。冇問題嘅，我哋已經向法庭申請咗搜查令。好快會有人去你嘅辦公室同埋屋企進行搜證。如果你係無辜嘅話，我諗你唔會介意我哋咁做㗎，嗬？嗰個高天就份人啊，咁狼死，分明就係佢殺咗人啦！有咩理由法庭會放人㗎？佢同啲記者講話有人整咗份假證供嚟害佢，分明講大話啦！我唔明點解官會信。食下飯點解要趕翻嚟啊？我都未飽。要討論咁多啦，坐低先。林林啊，阿信有冇翻過嚟啊？冇喎，打個電話又唔通，佢去邊度咧？我哋澳門司警，請問邊位負責人咧？我係啊，咩事啊 Sir？ 呢張係搜查令，想問下你羅威信間房喺邊？喺嗰邊啊，我帶你過去啊。似唔似呢本報紙出嚟嘅？似係喎。請問你呢支筆係咪羅偉信嘅？係啊。咁你7月20號夜晚10點鐘之後喺度冇見過羅偉信？
冇，我收咗工㗎啦，應該。咁出邊啲員工咧，會唔會留到咁夜啊？應該冇。可唔可以俾當日當值嘅職業名單我睇睇？哦。喂，英姐啊，阿信俾司警拉咗啊！你知唔知發生咩事啊？唔清楚啊，我而家唔方便同你講住啊，不如陣間一齊出嚟傾啊！英姐，英姐，我頭先打俾洪律師啊，佢話阿信落緊口供，發生咩事啫？點解司警要拉阿信啊？睇你份口供係假嘅，佢哋懷疑阿信冇簽佢名。邊會啫？阿信都唔係咁嘅人。點解你咩都唔講？你真係覺得阿信會咁做？佢為咩要咁做啊？為咩啊？係高天就係抵死啊！但係佢都唔會咁搏噶嘛。阿信咁樣做係因為你俾高天就捉咗，佢揾極都揾你唔到，佢驚你有危險，所以佢諗個咁嘅方法出嚟，等啲司警可以拉高天就，然之後將你救翻出嚟。我有勸過佢唔好咁樣做噶，我有勸過佢噶，佢係都唔聽，而家搏衰咗啦。如果佢要坐監嘅話，間公司所有我哋一齊建立嗰啲嘢，可以全部都冇晒。咁點算啊？我而家可以點做啊？我唔知啊。如果阿信真係冇簽 Terry 簽名，俾人查到嘅話，真係會坐監。阿信，翻嚟啦！做咩企咁近啊？你哋信，或者我有啲攰啦，有啲乜嘢我哋聽日先傾啊。我去睇阿信啊！阿信啊，你今日先翻嚟嘅，我真係好擔心啊！我幾驚司警嗰邊咧唔放你啊！嗰啲司警只不過循例請我翻協助調查啫，就係擔心。係真係冇事。信我啊，我幾時呃過你啫？不過而家最擔心嘅係你同你媽咪。法庭嗰邊已經決定起訴高天就嘅殺人罪，仲放埋佢出嚟添。你知佢份人幾咁記仇㗎啦，佢一定會放佢兩母女嘅。所以我吩咐咗琳琳幫你哋訂咗2張嘅 LA 嘅機票，最快送你哋過去。點解啊？我唔走啊！唔得㗎，唔可以唔走啊！我同阿哥商量咗㗎啦，佢去揾地方俾你哋住，仲會幫你哋辦居留證。飛到過去之後，如果唔中意嘅話，你哋再飛其他地方啦。但而家最緊要嘅係，一定要離開高天就啊！阿信啊，到呢個地步，點解你唔諗下自己啊？你唔可以淨係為咗我同我媽咪㗎，你個犧牲太大啊！如果你有咩事，咁點算啊？我唔會離開你㗎，我一定要留喺你身邊。傻妹嚟㗎，我幾時話過自己會有事啫？我又犧牲咗啲乜嘢啫？你唔好再呃我啦，英姐咩都同我講晒啦。佢份人最中意亂噏㗎啦，你唔使聽佢講咩㗎。再講啦，
如果真係有事咁啊點啊？為咗你，我覺得值得㗎。值得。阿信，如果佢哋真係入到嚟嘅話，你會咩都冇晒㗎。羅信基，你嘅聲譽，所有嘢都冇晒，連你自由都冇埋啊！如果可以用我嘅自由換到你嘅自由，我係甘心咁做㗎。唔得啊！我唔會俾你有事㗎。做咩啫？做乜嘢啫，傻妹？我話如果啫嘛，我又唔係一定有事嘅。佢哋係揾唔到啲咩證據，而家未正式起訴我㗎。冇事㗎，冇事㗎，唔好喊。我而家最希望嘅係你同你媽咪盡快離開呢一度。阿信，我唔驚啊！就算我哋入唔到高天就殺人，我哋都可以告佢非法禁錮㗎嘛，係咪啊？我聽日就去差館落多份口供，到時我講真話嘅時候，佢哋一定會信我哋一定可以令到佢坐監㗎。好，咁你今晚早啲休息，聽日我叫你媽咪陪你過去，好冇？高小姐要親自嚟再攞一次口供，真係麻煩晒。我可以隨時開始㗎啦。當日我喺我男朋友阿信屋企嗰度，突然之間收到個電話，係個司警打俾我，話阿信同我媽咪突然之間撞咗車，重傷入咗醫院。我好驚，我即刻同我保鏢阿宏講，我哋趕去醫院嘅時候，我叫佢泊車先，我就入咗去。當我入到去嘅時候，突然之間有個男人喺我後邊，用把刀指住我，叫我跟佢走。指下你嘅人就係你之前所講嘅鍾國寶同埋李明男子。係，就係佢。鍾國寶一向都幫高天就做嘢，嗰兩個係佢手下，所以我好肯定呢個局係高天就設嘅。但係我哋根據你之前落嘅口供調查過，當日打俾你嘅電話係一個公共電話亭度打出嚟，根本係證明唔到係同鍾國寶或者高天就有關嘅。我設局捉我自己個女，簡直係荒謬。但係根據高小姐嘅初步口供咧，佢的確係咁講嘅。佢可能咧就因為嬲我，反對佢同嗰個男朋友，即係佢嗰個男朋友咧羅威信一齊，所以咧佢而家就報復我，冇告我咯。但係嗰日我哋上去嘅時候，明明見到高小姐意識迷糊咁，瞓咗喺你酒店嘅套房入邊，咁你又點解釋？講起上嚟咧就一匹布咁長。我女就知道我同佢嗰個羅威信咧就一路喺生意上就鬥緊。咁嗰日佢就知道我嚟咗澳門，準備開記者招待會，於是佢就係都要上我公司嗰度，咁啊同我辯論。佢就話：如果我以後阻止佢同羅威信一齊咧，佢就同我斷絕父女關係。真係佢自願上嚟揾你嘅？哎呀，我間酒店咧最慘就嗰個 CCTV 未裝好，如果唔係咧，你就會睇到佢大模斯樣咁咯。一個人行入嚟，冇錯啦，李 Sir。嗱，根據你哋警方提供俾我哋嘅口供咧，我知道當日高小姐係曾經由鍾國寶陪同之下一齊坐車去 UK Hotel 嘅。喺途中，佢哋亦遇上你哋警方所設嘅 roadblock。你亦都問過當時負責查車嗰位司警，喺佢口供入邊寫得好清楚，高小姐當時並無異樣。去邊啊？送小姐翻屋企啊！小姐，佢哋係小姐保鏢嚟嘅。係啊，佢哋兩個係我爹哋派嚟。係好自願嘅情況底下，跟住鍾國寶佢哋一齊翻酒店嘅。係咪啊，李 Sir？ 當時佢用把刀挾持住我喎，我點反抗啊？如果我出聲嘅話，我會有危險，我只不過係保護自己，但係我絕對唔係自願跟佢走。高小姐，呢個都係你自己片面之詞嘅啫，我哋都好難分真假㗎。好，就算呢樣嘢唔夠證據嘅話都好，你係嚟到嘅時候，你係親眼見到佢困住我㗎。佢哋仲唔知用啲咩藥打落我度，令到我成個人都迷迷糊糊，我成身都喐唔到，我好驚啊！嗱，嗰日咧真係同我嘈過嘅，佢仲好激動添，跟住佢啲紅斑狼瘡症就發作，於是乎我就揾人扶佢翻房，我仲揾醫生嚟睇佢，嗰個醫生姓霍嘅，嗰個霍醫生咧就同佢打咗啲鎮定嘅止痛劑，跟住佢就瞓咗咯。咁我就繼續落去我嘅記者招待會咯，冇幾耐你哋就大駕光臨。
冇錯啦，高生所講嘅句句屬實 ，Dr. Fox 都可以做證嘅。其實當時你嚟到嘅時候，你都睇到㗎啦。我女又冇綁住，又冇鎖住，你哋點可以單憑Nana單方面嘅證供就話我非法禁錮？你諗下，我係佢爹哋嚟嘅，我點會做埋啲咁嘅嘢啫？仲有啊，我對你哋澳門啊好大貢獻嘅良好市民嚟㗎。講真啦，真係有啲 hurt 㗎。冇錯啦，李 Sir， 而家高生已經解釋得好清楚，呢單 case 由頭到尾啊，根本就係一個家庭糾紛。你哋根本冇足夠嘅證據去 charge 我當事人啊高生曾經犯過非法禁錮嘅罪。正所謂咧，清官就難審家庭事。我最近真係受到你哋警方都好大嘅滋擾，我真係好希望你哋警方唔好再騷擾我。點解你哋唔相信我啊？佢韞住我啊！佢係禽獸嚟㗎，佢強姦我啊！點解你哋唔信我啊？唔得，我一定要告到佢坐監啊！高小姐冷靜啲先，我哋好想幫你嘅。不過你明白我哋警方做嘢係講證據，如果你冇其他人證物證嘅話，我哋好難幫你嘅。呢個世界仲會冇公義㗎？如果唔係阿信趕得切嚟救我而家會點啊？點解你哋係都唔信我？高小姐，就算你所講嘅嘢係真嘅話，我哋都冇辦法告佢非法禁錮。我真係估唔到佢哋會放高天就走。佢真係好蠱惑，所有嘢都係估計之內。就算係事實咁又點啊？警方都奈佢唔何，我哋根本唔夠佢鬥。你兩個真係不知所謂，成日跟住啲咁嘅花生仔，有老豆老公都唔嚟，簡直係不知廉恥。你講嘢小心啲啊！做咩啊？好嬲啊！有證據你咪告我咯，係就快啲啦！我好快就翻香港，以後都唔幫你麥卡噶啦。喂，冇幾耐咧，20年嘅追訴期就會過咗噶啦。到時就算 Terry 醒翻都冇符啦。Because it's too late。仲有你嘅花生仔，好快你就入路環踎啦。到時你就 take care 唔到 Nana，咁就係我同佢嘅生日咯。我會同佢一齊慶祝生日，我會幫你招呼 Nana。你夠膽喺差館面前喐我？禽獸！我唔打你，我仲係人嚟嘅。阿信，呢啲咁嘅人，大把人爭住打佢。好，我而家入去告多你一條傷人罪。做咩？你好嬲啊？有證有據，你咪告我咯。你唔好以為我喺呢度，我唔喐你。我做咩啊？你哋？哎呀！阿 Sir 冇嘢啊，傾偈啫嘛，佢自己整親。唔係阿 Sir， 佢啊，你睇下，打我啊！佢打我啊！咩事？佢自己跌親㗎咋，我可以做證。我都係做證。嗱，你哋唔好搞咁多嘢，快啲走！喂，咁即係點啊？阿 Sir， 唔係啊嘛？高生，發生咩事啊？應該損咗啊！你腎有事，你睇醫生啦！我哋好咁耐。對唔住啊，高生，車嚟啦！花生仔，呢拳我豪俾你，你等住入路玩啦你！信，我都好想打佢啊，但係呢個差館嚟㗎，喺呢個時候你唔可以節外生枝。喂，黃律師啊，好啊，我即刻過嚟。黃律師有事揾我，不如你翻去先。阿羅生，坐。黃律師啊，係咪有啲咩緊要事啊？揾得我咁急嘅？係一個壞消息。我喺差館有個朋友通知我，鑑證科嗰邊份報告已經出咗，證實咗尋日班司警喺你 office 度揾到一本筆記紙嘅紙質，同你交俾警方嗰份馬文泰口供紙嘅紙質係完全吻合。仲有，警方喺你 office 度揾到一支金筆，筆尖嘅粗幼同埋啲墨水嘅成分，亦都同懷疑冒認馬文泰嘅簽名係完全吻合。而家警方已經掌握咗足夠嘅證據，懷疑冒認馬文泰嘅簽名係你冇簽。
法院方面可能會以妨礙公正之實現嘅罪名起訴你。洪律師啊，如果警方真係起訴我嘅話，我哋勝訴大唔大啊？動機、物證，仲有專家嘅鑑定，情況一啲都唔樂觀。不過如果你認罪嘅，求情可能會判輕啲。你會唔會認罪啊？認罪？你自己諗清楚啦。如果俾佢哋告得入，會好大件事。如果警方真係起訴我嘅話，我哋勝訴大唔大啊？睇嚟一啲都唔樂觀。妨礙公正係嚴重嘅罪行，最高刑罰係3年有期徒刑。喂，阿信，係我啊！何律師揾你做咩事啊？係咪同警方懷疑你冒簽嗰單案有關㗎？咁何律師點講啊？唔係啊。咩唔係啫？阿信啊，你話我知啦。Nana，我以前成日都唔明白阿哥點解咁樣去做嘢，不過而家我終於明白佢嘅心情。你講咩啊？係咪發生咗啲咩事啊？唔係啊，冇嘢啊。等我翻嚟啊，我冇事㗎。李 Sir 叫我翻去錄份詳細啲嘅口供，我諗佢哋覺得我份口供上邊一定好多破綻，所以打嚟戳我。我諗佢哋會覺得睇呢份證供上面嘅名一定係我簽。老闆啊，你記唔記得之前有冇同司警講過，你係親眼見到 Teddy 喺份證供度簽名？有，我有咁講過。你咁樣講就蝕啦，橫掂你一陣間要翻去補口供啊！你咁樣同佢哋講啦。我上次就講得籠統咗啲，其實你幫佢寫完份證供之後，就去咗廁所，出翻嚟嘅時候就見到份證供 Teddy 已經簽咗個名上去。咁講有分別咩？當然有啦。如果第時上庭要打起官司上嚟，你都仲有位走啊。起碼個官問你知唔知個名係邊個簽落去，你可以話唔知嘅。聽你咁講，好似有啲道理喎。口供已經錄好晒，而家睇下司警方面接唔接受你嘅講法。佢哋個機會大唔大？情況唔係咁樂觀，不過暫時唔使太擔心嘅，我會一路幫你跟進住，有咩消息我會即刻通知你。唔該晒，洪律師。啲燒雞翼真係好好食啊！我哋3個好耐都冇一齊坐低過食燒雞翼啦。好在我哋一直感情都冇變，仲 friend 過打 band。你記得咩？記得，嚟嗰陣時你同我講嘅，你話我哋3個咧一直都好好朋友，仲話我哋一齊咧捱過好多嘅難關。你仲話阿信咧，簡直係我哋嘅好朋友、好 partner。係有今生冇來世。不過我有啲嘢真係好唔明啊！既然你講到我哋咁好，點解你哋粒聲都唔出，用你眼望我眼咁樣，又唔食雞翼喎？其實你咪點我㗎？飛啊！阿英點會老點你啊？你哋唔止係我好朋友，仲係我好拍檔，我當咗你兩個係我親人一樣㗎啦。阿英啊，袋住佢。做乜俾咁多錢俾我啊？呢5000萬咧，我咁多年儲落嘅，你當係幫我 keep 住又好，幫我投資又好啦。總之，如果你等錢使嘅話咧，攞去用。我知你諗乜嘢啊！我知你諗乜嘢喎！你驚自己坐監啊嘛？係咪啊？你俾定啲錢俾我做乜啫？你而家搞身口事啊？
係啊，你咪當係保險章咯。咁我而家有單案喺身啊嘛，咁之後唔知會點㗎。即係如果萬一告入咗嘅話，我相機嘅影響會好大㗎。我怕連累到你啊，所以我想俾筆錢你，另起爐灶，你開間鋪啊！我拎咩起爐灶啫？我食得剩花生糖咩？喂，你坐到監，咁我哋3個咪冇得一齊食燒雞翼咯？你唔好喊啦，你唔好喊啦，乖。今次呢個風浪真係好大啊！係羅信基面臨最大嘅一個衝擊，我驚我連我自己都頂唔住啊！信啊，或者自首啊！自首個官可能判得輕啲。如果你死都唔認罪嘅話，到期時你去到法庭，佢判你有罪，啲人覺得你係衰人㗎，到期時羅信基死梗㗎。你放心，我一定會保住羅信基。羅信基仲好多人跟緊我揾食，我唔會俾佢冧嘅。你都唔冧得。嘗過了挫敗幾次，捱過了背叛幾次，才放棄昨日的幼稚。而世界再靜不了，而對抗再動不了，誰可堅守那些弱點？誰信仰每日改變？誰放過背後的劍？人活着自然亦難免。假使手段會佔先，誰背負諾言？無人可以叫巨輪停下半秒，良心發現，可否再讓我開始？但天可有半點公義，如何可將它扭轉？抵不過隻手遮天，誰可改變？叫巨輪停下半秒，良心發現這刻。